大家好，星期三晚午夜广场文学放得开，我是主持邓小华。是啦，今日咧我哋咧就系五月三号啦，而家系夜晚十一点。等到我哋节目做完之后咧，就啱啱好系五月四号嘅清晨。咁五四咧，當然係我哋中國文學史上面一個好重要嘅事件啦。咁亦都係我哋好多讀書人冇忘懷過嘅一個日子嚟嘅。咁但係當然文學放得開咧，希望可以放得開啲，即係用一啲比較與眾不同嘅角度去切入五四。所以我哋今日嘅題目咧就係閒話五四，搞下我哋嘅嘉賓先。咁啊，依邊有曾卓然，係啦，曾卓然啱啱喺嶺大中文系博士畢業啦。咁樣係即係我哋借調咗過去，即係歷史係咁話嗰邊做主持，而家即係衣锦还乡啦，系咪？我见归队啊嘛，系归队嘅感觉，系啦。曾卓然本身系即系中文系出身啊嘛，咁样咁今日嚟到就即系同我哋一齐讨论呢个历史事件。跟住就系诗人廖伟棠啦，即系伟棠，你睇你格局，我哋今日就着埋黑衫，我感受到嗰个无政府主义安娜期嘅激进气氛，系咪？即系五四里边嗰个即系激进嘅精神就即系靠你发扬啦。咁你想着长衫？系啊，即系激进同埋呢个即系文雅都系一线之差。跟住右手边系我哋嘅古文学爱好者啊，陆淼，你而家真系好抑压，因为我哋感觉上好即系新文学，你而家系咪有冇少少想同我哋割席嘅感觉？冇，想嗌交先。系啦，咁阿 Tom 就好好，我哋即系请到呢个活古人阿 Tom 嚟同我哋嗌交嘅。咁系啦，咁点解会讲呢个题目咧？即系除咗听日系五四之外咧，今年系2017年啦，咁亦都系即系啱啱好咧，就系我哋叫做文学革命、新文学运动嘅100周年，即系差唔多1917年嘅时候咧，一月就系即系譬如新青年创刊啦，就系有陈独秀咁样跟住然后2017年嘅時候，亦都係胡適嘅《文學改良初議》啱第一次發表，咁佢倡議咗有依個倡議，我哋之後先有我哋嘅即係咁耐以嚟百幾年嘅白話文嘅寫作，係啦。偉棠，即係呢個即係好重要嘅呢個新青年嘅即係。新青年的呢個咁嘅歷史啊，即係你有個好重要人，你一定要記得，就係呢個陳獨秀，係咪？即係你啲激進分子嘅，即係深深相印，講嚟聽下。佢比胡適激進好多，咁但係兩者係即係不可或缺啦。五四精神最初就係呢兩個人奠定嘅，但係陳獨秀奠定五四精神或者呢個新文學同佢嘅關係咧，就比較怪異啲嘅，同成班五四嘅嗰啲幹將唔一樣。咁雖然佢係第一個扯大旗。話要搞五四嘅呢個運動嘅人啦，但係咧佢其實佢好多嘢佢同文學係冇乜太大關係嘅，大家知道佢後嚟創辦中國共產黨，搞政治為主。即係佢比較政治熱衷，但係佢本身嘅研究係文字學嚟嘅。佢一開始係啦，一開始同埋咧，其實文學改良初議有佢都有一篇嘢呼應嘅，就叫做《文學革命論》。係非常之革命，係啦，直接將革命同文學拉埋，係啦，佢入邊係推出三大主義咁。1917年已經咁熱衷於主義嚇，咁後嚟胡適咧有啲調款下佢嘅，咁啊陳獨秀話推倒雕琢的哀儀的貴族文學，建設平易近人的抒情的國民文學，推倒陳腐的鋪張的古典文學，建設新鮮的立誠的寫實文學，推倒迂悔的艱澀的山林文學，建設明瞭的通俗的社會文學。係，你見到排比句。的的的咁樣，即係然後好多排比句，嗰個氣勢好強嘅，即係然後另外就係個對立啦，個對比好強，咁樣先至可以即係激發到，即係作為一個宣言，可以激發到人嘅一啲意志同埋反應啦。咁樣我記得咧就係即係魯迅啊講過胡適同埋陳獨秀嘅對比，即係佢話咧陳獨秀咧就好似一座即係大家都好似，如果都比用一間屋都比喻嘅話咧，咁胡適咧就好似動曬啲刀刀槍啊 ，sorry， 係陳獨秀係動曬啲刀刀槍槍喺門口，跟住咧就即係開曬門嘅，一望入去全部都係刀槍嚟嘅，咁啊即係跟住啲人大部分都哦，即係我即係劈落嚟咯喎，咁啊唔敢入去嘅。咁胡適就唔係嘅，胡適就哎呀，即係全部你望下入邊冇事㗎，即係冇嘢㗎，冇嘢要改變㗎，嚟啦嚟啦，入嚟睇下冇事㗎咁樣，即係一個好平和咁嘅形態，就引人哋埋去嘅。咁當然即係魯迅嘅角度，佢似乎係中意陳獨秀多啲。咁陳獨秀佢除咗係一個咁嘅思想家、革命家，其實大家忽略咗一點，佢仲係一個。編輯家即係新青年，當時咧佢係力邀魯迅參與寫發表小説啦、發表文章啦，包括同埋周作人啦，都係佢掹入嚟噶嘛。即係可唔可以睇下呢個即係新青年嘅一個即係咁嘅封面啊？即係新青年有冇準備啊？有應該有準備，我哋等佢慢慢彈出嚟。係啦，阿 Tom 啊，點讀啊？呢個法文名新青年咯，唔係啊，法文啊，人肉快譯通啊！多次，但係冇 la jeunesse， 但係佢呢個其實係青年嘅意思啫，佢冇個新字喺度。
佢青年新青年之前前身其實就叫青年雜誌，但係陳獨秀為咗強調呢種革命啦，就加咗個新字啦。但我想講一樣嘢就係話，雖然陳獨秀後嚟已經好唔文學，變咗個政治家，但係佢個人嘅經歷或者佢以佢自己作為一個作品，我覺得佢就好革命文學。咁比如話佢有啲趣事嘅，其實當時係嗰啲政敵攻擊佢嘅，比如話佢去行八大胡同。大家知唔知咩意思啊？八大胡同係即係嗰時京城嘅，係啊，妓院好熟嘅，係啦。咁啊，逼到佢喺北大辭職啊，就攻擊佢嫖妓啦。呢個係最早對佢攻擊。但係嗰時北大都好多人教授啊，好多。但係其實點解就佢辭咗職咧？其實因為佢得罪咗佢啲同行啊，冇人幫佢。唔係佢係好勁嘅，即係陳獨秀係點樣咧？即係佢作為一個同事，陳獨秀係反對你每年嘅人工係按 percentage 加。你諗下，即係。他是一個幾咁乞人憎的同事，即係佢係俾人針對，因為佢嗰個就係左派嗰個左翼嘅感覺咯，就係話，喂，我要盡量係唔係好即係錢有咩咁重要啫？係啊，大家唔應該即係錢財唔應該累積嘅咁樣，喺個咁嘅形態，咁所以就係即係肯定係受佢亦都冇懺悔過佢呢個即係嫖妓呢樣，佢唔覺得呢個係一個道德問題嚇，即係呢好前衞嘅思想，同埋後嚟佢晚年咧，即係坐國民黨監獄嘅時候咧，就甚至乎咧就係真事咧，就係佢嘅女朋友。嚟探佢監，佢向即係獄方申請咧，要同女朋友有性生活喺監獄入邊。咁呢兩件事咧，後嚟即係無論共產黨又好，國民黨又好咧，攻擊佢人都大做文章啦嚇。咁但係我哋依家用一個大格局嚟睇五四精神，有一樣嘢好重要就係人性啊。佢作為一個導師，佢咁強調自己人性嘅自由。咁其實佢係唔顧嗰陣時啲青年對導師嘅期許，其實有時係會逼佢好純潔噶嘛。逼佢好似哇品行高潔點點點，但係佢就以自己嘅身份、自己做嘅嘢，嗰種反差嚟講俾啲青年聽，哦，五四精神可以係咁樣。係啊，陳獨秀係一個即係不容於左右嘅激進分子嚟嘅。當時都有講，其實陳獨秀咧，其實佢冇正式喺即係話高等教育畢業嘅。咁其實佢啲學歷係冇學歷，咁點解可以即係喺北大可以即係有一個職位咧？都係蔡元培力保之下咧。係啊，蔡元培作咗個李寧俾佢。咁其實多少你都見到咧，當時嗰種氣氛，而胡適都有講所謂個性解放嗰個問題係嘛？即係佢哋當時嗰個氣氛就係一種自由嘅、開放嘅。大家係希望有啲新嘅東西帶入中國，無論係思想界或者文化界都好。咁所以要容許，譬如陳獨秀依一種係嘛，即係今時今日可能唔會再容許喺大學圈子裏邊嘅一種人，咁就喺即係當時可以大放異彩。係啊，即係作為一種即係新嘅現象，我哋都亦都可以睇下呢、這個即係文學改良初二，即係其實佢係早過胡適發表呢個係早過陳獨秀，陳獨秀將佢再激進化少少。咁譬如文學改良初二，其實佢原本咧係喺美國嘅留學生報刊上面發表，跟住咧就再住即係陳獨秀見到之後就啊快啲喺新青年上面發表啦咁樣，即係好重要。咁譬如佢就講下，譬如話有啲講法就係話包括係雖言之有物啦，不模仿古人，雖講求文法，跟住咧不作無病。病之呻吟，咁暮去塵濫調套語，哇！大佬即係連成語都基本上係即係傾咗好耐，用唔用得嘅？第六咧就係不用典，第七咧就不講對象，第八咧就不被俗字俗語。咁其實嗰陣時提出嚟嘅時候，即係都係一個幾驚天地泣鬼神嘅一個咁嘅形態。講多少少嗰個背景嘅，因為咧胡適自己都講過啲有趣嘅事。咁佢講咧，其實佢最初。寫文學改良初二之前其實在美國討論過很久關於白話文的問題，就是說白話文可否取代所謂文言文成為所有東西的語言。當時的關鍵就是呢，白話文通訊得，平時聊天可以，但是你可以做文學嗎？胡適就說得，那幾個就做文學。最後就說呢，關鍵就是呢，一定要寫到詩，他說小說都可以做白話文，什麼都可以，詩就不行。胡適就說沒理由，那就在哪個位置呢？他就話咧，當時咧，即係佢個老友就係梅光迪，正我都講梅光迪。咁仲有咧，陳恆哲。當時佢哋咧就喺美國嘅一個叫以色街嘅城市入邊，應該係泛舟湖上，因為好浪漫咧。跟住五六個人傾偈，當時陳恆哲都係即係知名嘅美女啦，咁啊即係才女啦，咁就跌咗落船，即係架船翻船就跌咗落水。咁跌咗落水之後咧，佢哋其中一個人就寫咗一首詩，就去講翻啊，我就跌咗落水啦。咁然後咧。胡適咧就見到嗰首詩咧，就覺得唔啱嘅，你唔應該用啲咁古體嘅文章去寫啲咁新鮮嘅感覺。咁所以咧，胡適咧就話：，其實我哋應該用新嘅語言去寫，表達我哋而家今日嘅情感。就將依一個感受咧完整咁咧，就轉移慢慢變成所謂文學改良初二呢一段咧，係胡適自己口述歷史裏面講翻出嚟。係即係
想當年我哋讀話，即係學寫新詩嘅時候，其中一樣講古詩就話，古詩嘅語言冇辦法表達我哋而家真情嘅實感，佢好多係即係套語啦。咦，Tom 你望過嚟嘅眼神已經有少少敵意啊。其實我冇敵意，即係我就係諗文學可能初二其實係唔係話真係咁革新嘅一樣嘢啦。咁我其實覺得唔係嘅，因為其實睇翻咧。胡適本身都好中意研究啲古書，中意做考證嘅。咁佢，我相信佢一定係睇過顧炎武嘅《日之錄》啦。而其實我發覺咧，其實好似冇乜人講嗰一樣，就係、是、文學可能初二咧，同《日之錄》入邊卷十九顧炎武講嘅嘢其實好似嘅。因為顧炎武其實嗰一度咧係講咗好多咧，就係話咧嗰陣時嘅文學有啲咩問題，譬如佢認為文章係需要有益嘅，要講一啲明道啦，要講一啲正事啦。跟住另外就係話嗰陣時啲文人好多時咧都係犯咗一啲模仿古人嘅病啦。又或者是他們要刻意求古，咁顧炎武係話咧，其實譬如話好似司馬遷啦，或者係漢書啦，前後漢書啦，都唔會模仿上書噶嘛。咁我哋而家即係顧炎武嗰個時代寫嘢嘅人，又何必要模仿司馬遷嗰個年代呢、即係其實你睇翻呢樣嘢咧，我話文學可能初二其實根本上喺顧炎武嗰個年代，或者係《日之錄》入邊已經講得好清楚。咁我有啲覺得其實佢文學可能初二有少少咧，譬如話你頭先講咗幾點啦，好多都喺嗰度。日之攞邊揾得翻嘅，即係嗰啲觀點好多都會重複，因為我哋歷來啲文學咧好多都重複。但係胡適文學可能初二一個好關鍵嘅唔同，即係我都有講嘅，就係話佢認為可以用白話文去取代文言文，會成為所有日常生活嘅語言，包括埋我哋話應該最複雜嘅所有嘅文學語言嘅部分。而佢認為自己可以通過推動一個理論建設同埋自己寫新詩去達成呢個目標。咁而佢最尾推動成功，咁所以其實佢同我哋即係依、這個所謂嘅文學嘅復古嘅觀點，其實周漲都講好多。佢話即係依條即係舊嘅河流嘅潛落去，其實係新嘅。佢都有講過話，現代白話文其實係晚明嘅觀點。咁其實依啲講法都唔係新鮮，但係個關鍵係所用嘅語言係唔同咗。而所謂五四或者一百週年嘅關鍵就係我哋而家唔再用古文去寫作。係啊，五四時期其實有一個好重要嘅咧，就係佢介於新舊嘅焦點。呢一班知識分子，佢一方面用盡咗全部嘅力氣咧，去推動新文學同埋新中國嘅發展啦。咁另外一方面咧，其實佢哋自己本身咧係一啲好熟悉舊學嘅人，好多人咧即係好努力咁用白話文寫作啦。但係咧，其實佢哋嘅舊詩咧，甚至係寫得好過新詩嘅。有好多有趣嘅人物，好多有趣嘅故事，我哋翻嚟繼續閒話五四。大家好，歡迎翻嚟午夜廣場文學放得開，我是主持鄧小華。我哋今日咧就要閒話五四。頭先咧就啱啱講到咧，就係胡適就發表咗《文學改良初二》啦。個最核心咧就係有個論點咧，就係話點樣用白話文呢啲睇落去咁日常嘅生活語言，都可以做到詩咁高雅嘅一啲藝術嘅創作。所以我哋有著名嘅胡適嘅嘗試集，exactly 真係1915-16咁樣，佢喺美國開始寫嘅。咁就係而家其實即係胡適嘅嘗試集咧，即係同我哋係非常之近嘅。即係譬如阿 Tom， 你記唔記得有一句？唔記得。你都未問你就唔記得，你完全唔接受挑戰。嗱，就係呢個醉過方知酒濃，愛過方知情重。呢首邝美云咩歌？唉，我淨係記得佢就又有一隻狗嘅邝美云，我真係唔知佢做佢唱過咩歌。你唉，呢個就係有人話愛過醉過方知酒濃，愛過方知情重，呃人嘅。計我話未曾酒醉已清醒，未曾深愛已無情。呢、這個就係邝美云嘅未曾深愛已無情。而呢兩句醉過方知酒濃，愛過方知情重，呢、這、一個即係有少少骨鼻嘅呢兩句嘢咧。居民就其實就是胡適的詩，是韋棠呢個青年的一個嚇，一個夢魚，唔係一個抄喺我的寫詩的筆記簿的第一頁度，哇！真係好，唔係我覺得最關鍵是你不能做我的詩，啊唔係你不能做我的酒，正如我不能做你的夢的。咁唔係咪先？咁係咪即係話我第日可以寫話廖偉棠嘅詩係受邝美云影響？唔係啊，可以啊，早更早廖偉棠就變成咗邝美云咁，我哋再傾傾下呢啲。後嚟我發現胡適最偉大嘅都係。你從山中來帶著蘭花，係啊，呢、這個呢首係寫得好，即係清新自然，可喜可賀。係啊，即係你經歷過好多個改編，即係去到即係葉倩文咁，我哋依然都覺得好。嗰首有《詩經》嘅風味啊！係啊，即係其實即係譬如胡適嘗試集裏邊，我自己即係印象最深刻就係呢、這個山溪路上大雪裏一個紅葉。
呢個非常之有少少冗長。你睇阿卓然已經頂唔順，講即係個題目好冗長，因為佢要平白如話。咁啊點咧？啊，雪色滿空山，抬頭忽見你，啊有啲古味。跟住咧，我不知何故，心裏很歡喜。咁即係將嗰種即係其實就你見到好似係一張一句古詩抄開咗，即係稀釋佢四句咁用。集搭書摘下來，夾在小書裏，書籤 feel 唔 feel 到文青 feel？ 幻想作首詩，寫我歡喜的道理，即係準備詩情畫意入啦。跟住突然間落雨收柴，不料此理很難寫，抽出不來還覺起，哇，好難寫，就唔寫噶啦。嗰個日常生活未免去到一個，即係其實係有少少好似係會唔會係以前，如果我哋即係如果係即係。詞就係咩？玉宇還憂，玉宇還憂，卻道天涼好過秋。咁起碼講過句嘢啊！但佢唔係，佢直接唔做，簡直係啲宅男嗰啲咁嘅偷懶嘅行為嚟嘅。即係胡適出色就係佢有自知之明啊嘛，所以佢咪寫自己叫嘗試集，即係佢自己知自己其實麻麻地嘅寫得啊嘛。講到最尾兩年都賣咗10,000本嘅，即係佢自己知自己唔係寫得好好，不過都係一個嘗試，證明咧原來哦。白話文都可以寫詩嘅，咁都係即係做到啦，即叫做啦，即係。係啊，即係佢胡適其實另外一個就同可能我哋即係中學生比較熟嘅就係即係差不多先生啦。即係其實嗰篇文章如果即係我記得即係其實中學嚟講都係非常之深刻印象，而家都仲要讀嘅。咁其實裏邊就睇出我哋就即係佢係一個道威主義者啦。即係當時佢喺哥倫比亞大學嘅時候係即係跟 John Dewey 嘅咁樣，即係佢係一個即係所謂實驗主義者，咩都要咩都要即係用實驗去證明嘅，即係情況就係、是、即係想像力喺方面咧，佢唔係好理嘅。即係你諗下，如果佢拼埋陳獨秀嗰個形態，實在係即係好似即係嚇，即係冰加火咁樣咯。嗯，你自己我覺得佢仲係一個實利主義者嚟嘅。係啊，係。所以佢先至中意研究埋墨子嗰啲咁嘅嘢啦。即係你有冇大家有冇睇過佢講墨子嗰類書咧？即係其實我諗咩個笑話係得意嘅。佢嗰陣時咧。在北大教書，其實就好多你知好多古靈精怪人噶啦。北大，我哋第一集會再繼續講。係啦，咁佢有一次去宴會嗰陣時咧，就咁啱咧遇到阿王翰，出名口臭嘅。係啦，係癲佬嚟嘅，又係一個。咁去到嗰陣時就當住阿胡適面就講啦，話而家講墨子嗰啲人咧，全部都係混帳王八嚟嘅。咁啊，喂，比著係你謙謙君子。係，佢唔出聲，即係唔出聲。跟住咧，阿王翰咧再嚟多一句咯，就話。就算是胡適的老豆都是混帳王八嚟嘅，即係踩多一句，究竟會怎樣？咁啊，爆咗台啦，梗係翻台啦，爆咗，咁點咧？跟住佢即刻就講咗一句説話，邊個講？阿王翰，然之後大家就笑呵呵冇事喎。係點樣咧？你知唔知係咩？唔知。嗱，佢就話咧，其實咁樣講，佢就話墨子咧係兼愛，墨子兼愛係無父噶嘛，即係話佢墨子咧係兼愛嘅，即係話對所有人咧都一樣啦，係等份嘅愛。咁所以係即係以前孟子話過墨子，所以係冇老豆嘅，即係大家一樣咁親啦。咁睇你而家，喂你有老豆喎，你咁緊張你爸爸喎，咁即係話你唔適合講墨子咯。咁啊講完之後，咪大家喺度笑咯。哦，即係就 hold 住咗，即係胡適。所以胡適一生人咧，其實佢係好強調即係墨子之中兼愛呢、這個。即係我思疑王翰係即係又影響到佢，即係咁以呢個兼愛作為佢嘅即係一個咁嘅。主要的一個思想啦，咁同埋即係胡適係出名係忍得㗎，即係佢就覺得自由同埋容忍，即係容忍就係自由嘅寬容，係啦，自由嘅根源咁樣，跟住又反即係晚年會反省自己以前有啲咩正義的火氣啊，應該可能就係就話緊啊陳獨秀同阿魯迅嗰啲咁嘅。我諗起即係話啊，後嚟共產黨批胡適咧，其實都有批佢兼愛思想，因為兼愛咧，共產黨都係喂兼愛係普世價值嚟㗎嘛，兼愛普世價值。你不可以個個人都愛，喂階級敵人，你怎可以愛呢？呢啲係西方那一套嚟噶嘛。OK， 咁啊，因為胡適當然就即係喺中國共，即係因為大家知道胡適咧，當年咧即係佢喺南京，即係國民政府遷台嘅時候咧，即係拎住個大聲公，不停胡適之先生，你幾時上機啊？咁樣係咁樣邀請嘅，即係係專機，即係嗰陣時即係國民政府係有啲專機就等啲。藝術家啊，即係知識分子啊，大學教授啊，就上機。咁其中最重要嗰就胡適啦。咁所以就當然佢就會俾人哋，即係佢去咗之後咁啊，即係共產黨就梗係徹底咁樣批判你啦。咁但係咧，即係有中間有一個角度咧，譬如就係、是、即係張愛玲係好有趣，因為張愛玲係即係冧胡適冧到一個地步咧，真係冧，真心冧。係啊，佢話我對我跟。
跟釋之先生談，我確是如對神明。即係呢個係出自佢嗰個篇文。係釋益胡釋之咁樣。咁裏邊仲有講到咧，就是、當年胡釋，即係譬如佢做完美國大使反國嘅時候，大家知道即係胡釋啦。大家睇下胡釋個樣先，即係如果有胡釋個樣，大家知道佢講乜嘢。係佢係即係圓框眼鏡，係啦，即係大家即係其實係胡釋之後，大家戴圓框眼鏡應該係要有啲勇氣，因為真係好靚仔。即係佢嗰個誒，手咁佢係啦，大家好尷尬。跟住就係、是、即係見到佢翻嚟嘅時候，即係佢話咧，就係佢張愛玲嘅姑姑啦，同埋佢媽媽就一齊喺度睇報紙咁啊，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嗰啲女仔圍埋，即係圍埋喺度睇靚仔咁。哇！胡適之這麼年輕，咁啊張愛玲形容佢咧就係、是、一個貓臉的小孩嚇，即係哇，即係冧到咁樣。跟住係曾經同阿胡適之即係一齊喺即係喺誒美國嗰度企喺度傾偈咁樣啦。咁然後咧佢。就會見到咧，佢就話佢好似誒，即因為嗰日好凍，咁啊包實曬嘅，即係啲頸巾啊、大褸包到好實，佢就哇，好似一個銅像一樣，好似吹唔喐。咁即係當然張愛玲亦都有佢少少刻薄，就話偶像都要有黏土腳，即係吹唔喐先得嘅，即係就係要笨笨重重吹唔喐咧，咁先至係偶像。咁即係胡適之真係佢偶像咯。即係嗰個，我諗即係胡適係經過五四之後喺中國，佢有一個好父親嘅形象。即係即通常都係用益胡適之呢一篇文去證明咧，即係張愛玲相當戀父咁。但其實佢咧呢、這個係對一般人講㗎啦，就算佢私下咧張愛玲啦，即係都唔會話背後咧係話對佢有啲乜嘢微言嘅。即係我睇過佢張愛玲寫俾宋琦。同埋郭文美嘅信啦，有入邊有一啲幾得意嘅講法嘅，即係譬如嗰時係1955年啦，張愛玲啱啱搬咗去美國住喺一個宿舍入邊，咁佢啊寫信俾宋琦就講翻咧，就話咧啊尋日咧胡適就佢叫去宿舍去探我，咁佢話俾阿嚴英聽呢件事，咁嚴英你知唔知咩反應咧？佢話 What in that dump？在那些垃圾堆裡面來探你即是這樣說，然後還有很多那些即是好像大偶像即是要去到那麼亂的家樣即是緊張大哥嚴英都不是即是有來頭嚴英不是個個都賣帳的大哥是啊跟著他又再說開就跟即是他說嚴英說給張愛玲的東西給即是給宋琦聽他就說嚴英跟張愛玲說他之前呢其實呢弗洛伊德的孫女來到紐約咁嗰陣時咧，有人就問啊，佢嘅孫女就話：你想去睇啲乜嘢啊？咁佢講咗一堆地方啦，然之後最後就講啦，我想見下胡適。咁、我就其實諗起一樣好得意嘅，即係佢嗰陣時好明顯胡適其實真係好出名，好有地位。同埋，但暫時提嘅所有例子都係女性嚟。但係我哋男性講胡適嘅時候咧、就叫佢胡適嘅啫。就你哋女性咧就好中意胡適之，就好似以前啲人話杜牧之咁樣，好似加個之就哇。親切啲啊！係啊，即係好有唔中意佢就笑佢，即係胡適博士嘅樣，或者話串嗰啲人咧要乜掹大腿要求上位嗰啲就話我的朋友胡適之。你哋而家就我就睇到你哋呢班男性喺度妒忌啊！嗱，但係要講啦，要講就係不過胡即係將我哋點中意胡適都啦，但係胡適都有好中意嘅人咁。雖然佢哋大家知胡適同佢太太係即係一結婚之後就一場共相廝守啦。即係先生，但係其實佢咧咁多年，大家都知啦，即係多年嚟其實都係喜歡陳恆哲啊嘛。即係之前我正話講話意識街泛舟湖上跌落船嗰、那個，係咁就當然係胡適，即係陳恆哲冇揀胡適啦，咁啊揀咗另外嘅佢哋嘅一個朋友。咁所以咧，即係我哋都話咧，雖然張愛玲嘅樣望住胡適。可能胡適咧望住咧又另外一個人。你哋真係好衰格，真係係都要落啊！我就一直喺度疑問呢、這個胡蘭成嘅樣同胡適之真係爭好遠，唔通就因為個胡字？唔會啩？冇可能。唔係，其實後尾張愛玲唔係睇硬照㗎。張愛玲後尾同佢疏遠，魅力並且佢覺得胡適都唔係話特別對佢有好有興趣，所以其實張愛玲自己 feel 到呢樣嘢咧。都同佢疏遠咗，其實只係去過胡適屋企一次，咁之後就冇再去啦。咁我其實仲有一個問題想問嘅，即係如果而家即係我哋講完文學講堂初二，其實即係大家覺得唔係真係好犀利嘅。但係如果我話我而家提倡譬如用全部香港所有人用粵語寫作，或者用潮語，用啲嗰啲 MK 啊，即係傻的媽咁啊，唔係潮州話，即係潮語啊，潮州話，即係嗰啲 MK 啊，即係傻的媽啊嗰啲咁樣嘅。咁如果我提出個咁樣嘅宣言，勁唔勁咧？爆唔爆咧？其實好似已經有人提倡用粵語去寫作噶啦，即係你寫咗好多年噶啦。係啦，都有啲我見網上都有啲咁嘅羣組係做呢樣嘢嘅。咁但係你譬如你自己覺得點咧？你
我就覺得其實佢即係呢個係一個人，就頭正如你講，就話好多人做咗好耐，即係再提出呢、這、一個咁樣嘅宣言，就好似普普通通咯。即係我唔知道，即係兩位係點樣睇啊？嗯，我覺得你呢個時候去提出一個宣言，好似太點咧？即係自己怯咗先。嗯、你協咗先要提宣言，因為同嗰個時代真係唔一樣嚇。係啊，即係我哋曾經喺即係五四嗰度出現嘅一啲係一啲即係前無古人後無來者，而嗰啲人唔單止對抗嘅係即係一般嘅文化，佢甚至係對抗自己，因為佢哋都係讀古書，係一個好困難嘅鬥爭嚟嘅。咁所以喺呢一個五四一個1919、1917呢啲時間裏邊有非常之多嘅故事，我哋希望翻轉頭我哋可以再繼續講。文學放得開，今晚我哋講閒話五四，但係咧而家入到一個我非常之即係緊張嘅環節，就係因為我哋今日咧要講，而家要講魯迅啦，因為我係一個魯迅嘅 fans， 其實大部分都係魯迅嘅 fans， 淨係得你個怪人就唔係魯迅嘅 fans。大家知道魯迅其實係一個即係好大嘅 icon， 即係佢係《獄狂人日記》係即係奠定咗白話文小説嘅即係第一篇現代小説啦，咁樣咁係1918年5月喺《新青年》上面發表嘅。咁大家知道，即係魯迅亦都有一個即係棄醫從文嘅故事啦，就係點樣？即係卓然，佢係點樣？嗱，講棄醫從文之外咧，講一個即係關於魯迅狂人日記嘅起點啦。咁其實當時最初嘅時候咧，就係錢元同咧叫佢喺《新青年》度寫嘅。佢改個花名叫人哋甘心怡啊嘛，好得意。其實佢真正咧，魯迅改魯迅佢哋嗰陣時咧，叫錢元同嘅花名叫爬來爬去，用浙江話講嘅。點解咧？就是、因為當時同日本張太炎讀書嘅時候，錢元同最中意喺面前爬來爬去嘅。咁但係當然咧，其實佢哋後來都係有學問嘅大家，但係佢哋玩嘅時候咁玩。咁當時咧，魯迅咧就係佢做緊教育局兼事，其實就喺教育局裏邊做抄寫。咁佢佢做抄寫。咁其實咧，屋企嘅時候咧，就夜晚嘅時候咧，就中意做抄碑，即係抄碑就係即係抄一啲即係碑文啦，同埋睇一啲佢古書。咁當時錢元同問佢嘛，叫佢不如你寫啲嘢出嚟啦。咁佢話咁寫嚟做乜嘢？咁佢話咁你而家做緊咩啊？我而家冇做啲乜嘢，即係我乜都冇做。你就係抄碑咯。咁你抄碑為啲乜嘢？咁我不為什麼。咁不如你都不為什麼，不如先生你就幫我哋寫啲嘢，寫啲東西啦。咁魯迅就話：都明知道依個鐵屋中啊嘛，即係話鐵屋子嘅比喻，佢就話明知道嗰啲人咧喺鐵屋裏邊點火燭啦，而家佢點都會死嘅。咁點解要叫醒佢哋咧？咁即係瞓咗。係啦，即係鐵屋中所謂鐵屋中吶喊嘅比喻啦。咁大家都耳熟能詳都聽過。咁但係魯迅都認為既然你都咁講，不如我俾啲鼓勵你啦。於是咧就開始就去寫佢嘅抗日日記。所以係好得意嘅，就係魯迅咧喺《新青年》上面發表咗好重要嘅文章。但係即係佢一個作家形態，我哋係話佢基本上佢唔係好主要參與嘅，即係佢永遠都係敲邊鼓。跟住喺嗰時咁重要，即係譬如五四運動喺北大發源啦。咁但係其實佢係北大嘅 part time lecturer 嚟。咁就係佢就好似我哋咁漂流教師教下嘅啫，咁所以佢永遠都唔係即佢發揮好重要嘅作用，但係佢唔會係即核心嘅組織者。跟住然後但係咧，如果啲嘢完咗之後咧，即譬如話新文化運動完咗之後，其實最懷念嗰個係其實係魯迅，即會造成佢一個好大嘅創作動力，就係即寂寞新聞院、平安舊戰場、兩間如一樽、何戰獨、何擊獨彷徨。係啦，即係呢個就係彷徨嘅題詩啦。咁所以就即係魯迅係一個好得意嘅人，即係佢喺人哋熱嘅時候咧，佢就凍；即係佢喺人哋凍嘅時候咧，佢又其實好熱嘅。即係我好，所以我係即係好中意佢呢樣嘢。佢真正嘅詩人嚟嘅，佢係，所以我覺得佢係即係佢其實佢氣質同所謂革命係格格不入嘅，同後嚟即係共產黨俾佢嗰種身份更加係啦。啊咩革命的鬥士啊嗰啲其實只不過係佢被迫於無奈去做嘅一樣嘢嚟嘅，佢真真正正嘅魯迅係藏喺《野草》呢本詩集入邊，我覺得嚇，同埋後嚟嘅《故事新篇》，即係呢兩部咧係佢最內心嘅表露，而且亦都係我認為係同呢個成個國際啊嗰陣時成個世界嘅文學嘅水平係達到一個同級嘅水平嘅。即係魯迅其實裏邊，即係佢其實知道自己做緊乜嘢，即係喺一個咁樣嘅亂世，有咁多即係社會嘅局勢啊、時事要處理嘅時候，佢已經有講話，即係如果要純為藝術而藝術嗰種嘅藝術之功咧，
佢就唔可以唔入去嘅，佢唔一定要入去，即係佢覺得我就將自己嘅生命浪費，就好似抄碑一樣啦。咁即係我記得，即係其實我係中學嘅時候睇到野草，其實真係好震撼嘅嗰陣時，即係你想象下個中學課文啊，咁然後忽然間睇到哇，可以咁樣寫喎，跟而嗰個選本係好好嘅，就係即係大家而家去書局都可能買得到，就係、是、藍色嘅，就係黃繼慈先生編選嘅，即係魯迅嘅選集。咁揭下揭下揭到死火啊，揭到毛志明啊，即係哇，覺得哇，即係我記得嗰時係睇到好激動，係揾自己文學老師，跟住又講唔到説話，即係魯迅就係咁。你睇完之後你就好激動，但係你係覺得即係心裏邊好翻騰咧，係冇辦法講到出嚟啊！即係野草係一輯散文詩啦，係咪啊？即係有非常佢嗰個點樣講咧？就係亦都係就好似死火，我哋用即係姑且用死火呢個意象去講，佢一方面係好凍嘅。佢係一個好似嚟自死亡嘅聲音，你知道中學生即係唔會接觸到啲咁深刻嘅嘢。佢忽然間你感受到有一種死亡嘅氣質咧喺你面前，但係同一時間佢好熱，佢有即係佢有好大嘅熱情喺裏邊。你覺得佢有好多情緒，跟住然後呢一嗰啲語言係詩化嘅，可以擺落好多象徵，即係譬如你同你朋友嗌咗交，你又可以覺得關事，即係去到國家大事亦都可以。亦都覺得可以套用到，因為係啲隱喻嘅語言。嗯，喺啲人討論裏邊都有講嘅，即係話處理魯迅嘅觀點嘅時候，佢可能都唔係話即係有真正嘅魯迅，可能魯迅都有好多面向嘅。咁其中一啲面向就係佢會認為自己係一個所謂獨異嘅，即係獨異嘅人。咁另外嗰啲咧就係啲群眾。咁所以佢即係你可以叫佢係一個孤獨者，你可以叫佢獨異嘅人啦，可以叫佢孤獨者啦，或者可以即係或者叫佢做 lone wolf， 即係一匹狼嘅一種人。即係話佢係比一般嘅群眾係超越嘅。所以佢睇嘢啊，佢嘅諗法啊，佢做嘅事都係超越。而呢種咁超越嘅人咧，注定係孤獨，而佢亦都願意接受呢種嘅孤獨。咁亦都所以好多人都講話啊，即係佢呢種精神都有少少尼采嘅精神喺裏邊啊，一種個人嘅所謂超越啊、獅子精神喺裏邊。咁呢啲都係即係喺野草裏邊好都幾多都會見得到嘅嘢。一個進取嘅悲觀主義者咯，絕望啊，希望之所以虛妄同絕望相同，絕望又虛妄，亦都同希望相同。即係對於佢嚟講，絕望同希望已經係佢熟知在心嘅一樣嘢啦。即係你哋仲喺度爭拗希望絕望。其實佢已經好熟悉呢樣嘢。係啊，大家諗到喎，即係佢，即係其實我哋以前成日讀即係故鄉嗰句咧，就話即係地上本沒有路，只是走的人多了，便也成了路。即係好似係即係俾我哋中學生讀嘅時候都係好正面。其實前面嗰句係好慘嘅，就係我想希望這種東西本是無所謂有，無所謂無。即係佢嗰個絕望係一個好深刻嘅絕望嚟嘅，絕望到一個程度就係佢連放棄都費事啊！即係一個咁嘅狀態。我記得嗰陣時就係頭先即係卓然有講到，即係《吶喊自敘》裏邊佢去抄碑嗰個狀態啦。即係佢裏邊講咧，就係話其實佢喺日本嘅時候咧，就即係本來讀醫嘅，因為佢阿爸係即係俾中醫醫死，即係魯迅係好仇視呢個傳統中醫嘅。咁跟住咧就去就覺得話我要救國，咁一定要去學醫，即係學技術科嚟救國。咁點知去到之後咧，就見到啲人咧就有一條片啦，就係當眾處決緊一個日本間諜，但日本間諜定係中國人啦。咁就發覺周圍啲人咧望住嗰個處決場面嘅時候咧，個面容係麻木嘅，又唔嬲，又唔傷心，又唔開心，係麻木。跟住佢就對於嗰個人性嘅麻木好 shock 噶。咁然後就覺得哇，我救到佢哋嘅身體有咩用咧？我救唔到佢哋嘅靈魂。咁於是點樣可以救靈魂咧？佢就覺得係文藝，所以佢就棄醫從文。但係咧棄醫從文之後，即係喺日本又有做過下，翻到中國又有做過下，都係啲組織雜誌啊，即係去發表啊咁樣去一啲倡議工作。但係咧佢就發覺冇做下就冇咗。嗰個過程，所以魯迅佢哋其實呢一班人，即係魯迅係一個中年嘅時候先加入去。即係新文化運動嘅人，咁佢其實佢就有講嗰句我好記得，即係《吶喊自敘》，即係個寂寞，佢心裏邊嘅寂寞，一天一天生長起來，如大毒蛇，即係纏住咗佢嘅靈魂，即係佢嗰個寂寞係入骨嘅，佢係知道呢件事，所以就即係長時間，我每一次講即係對住啲中學生講《吶喊自敘》嘅時候，都會講到非常之激動，一講起魯迅咧，成個天就會黑曬。表體靈。即係跟住啲 Miss 即係學生就話 Miss， 你要唔要紙巾？哇！魯迅未死㗎咁樣，即係基本上係一個你睇下就係阿 Tom， 即係好冷漠咁樣對住我嘅。即係阿 Tom， 你有咩冷水要突破？我係比較冷漠，我其實對呢啲太過外露咧、太過激動嘅嘢咧，都唔係話
好欣賞，所以我其實我自己唔可以覺得話我好中意魯迅，但係當然我有睇過，都比較欣賞佢嘅《股市新篇》，但我係其實中意佢嗰個概念，佢嘅形式再創造嗰種形式多於話佢嘅寫法咯。即係譬如話，我唔知道你哋有冇留意過咧，佢同代嘅，譬如話錢鍾書個爸爸錢基博啦，佢1930年嗰陣寫過一本書嘅，就係叫《現代中國文學史》。咁佢有一章咧係講胡適啦、魯迅啦，不過佢叫周樹人啦，佢唔會叫魯迅嘅。咁佢講周樹人同埋徐志摩一齊講評論佢哋嗰個地位。咁你覺得佢即係錢基博會點睇咧？其實好得意嘅，佢就唔係用支筆口講。佢係假借一啲年青人講，佢係話咧魯迅咧就好擅長寫一啲寫實嘅嘢啦，而徐志摩咧就中意言談嘅，一個寫文一個寫詩咁樣。咁佢哋都話自己係一啲平民嘅文學，用呢樣嘢咧去大張旗鼓。咁佢話啲青年啦，佢就假借青年嘅口吻講啦，就話佢啲青年人睇到嗰陣時，開頭睇就好中意嘅，慢慢睇就好疑惑，最後咧就會鬧佢啦，就話你呢啲根本就係小資產階級文學啦，你點會係平民嘅文學呢？跟住佢就話啦，其實魯迅咧，佢係只係重視一啲講翻啲過去嘅嘢啊，又唔會係去點樣去建設將來啦，同埋話佢成日表達嘅都係一啲咧小我嘅憤慨嚟嘅啫，亦都唔係想話利益啲人民嘅，即係佢嘅講法係冇嗱。魯迅先生有答到，我自己知道，我並不大度。然後你記唔記得魯迅死去嘅死時嘅遺言係咩啊？由他們怨恨去，我一個都不寬恕，就係咁樣嘅啦。喺呢度都有嘢可以講嘅，即係魯迅令我最印象深刻嘅，可能佢係一啲喺小説入邊嘅某一啲嘅文學形象，即係佢每一個小説裏邊都總會有一個人物或者有一個 moment 嘅形象係令我印象深刻。譬如話有一篇文叫《孤獨者》，正可以回應正話我哋講嘅幾個嘅主題。咁主角係魏連樹，咁係講佢翻去叫做做孝子送佢阿嫲，但其實嗰阿嫲唔係佢親生，係一個即係代嘅阿嫲奶媽咁樣照顧佢一個人。咁佢去到嗰陣時佢係一個新學嘅人，做新派嘢嘅人，但係佢哋要佢做最古舊嘅守孝嘅方式。咁佢全部做曬，做到最後啦，咁規矩冇嘅，其實已經完場嘅。喺完場嘅時候，佢就不停咁崩潰大喊。喊到完全停唔到，咁魯迅嗰陣時就話佢係好似一隻孤獨嘅狼喺森林裏邊叫咁樣，咁然後喺嗰個 moment 咧，魯迅就行埋安慰佢，而大家都行埋安慰佢，然後佢就停咗，然後就翻咗瞓覺。咁呢一個形象令我印象深刻，即係佢每一個小説，佢總會有一刻有一個形象一講出嚟，可能會成為我哋中國文人現代文人嘅一個共識。譬如我同你講話人血饅頭。譬如我跟你講話，隻狼食咗你個仔，即係你個仔。其實大家會好一剎那就會記得嗰樣嘢係會咩事。就算我哋認唔認同嗰個形象，我哋都會記得。形象啦，就係孔乙己啦，同埋即係阿 Q 正傳呢啲，其實全部都已經成為我哋國民性嘅代表形象。咁但係我哋喺知識分子嘅角度裏邊，我真係想補充就係魯迅有一個好吸引人嘅地方咧，就係話佢有一個敘述者同埋敘述者之間嘅距離，同故事之間嘅距離。大家見到佢，你話魯迅好外露黐線，人哋邊有外露過？人哋好cool嘅，非常之cool嘅。喂，多謝你。係啊，我同佢一樣。搞錯咗。好啦，咁我繼續講，即係魯迅咧就係非常之cool嘅。咁佢係譬如話喺《祝福》裏邊咧，其實佢嗰個敘事者係個知識分子，佢回答唔到基層人民嘅一個質問，而且佢心裏邊係可能覺得佢害死咗嗰啲人，所以佢心裏邊有好大嘅悔疚。咁而呢一種嘢咧，就係話佢唔係通過鼓動你去做呢件事，而係佢寫出咗個現實，就係話你唔參與，你唔關心，你唔在意，最到最後就會有呢啲慘劇發生，然後佢令到你產生一個悔疚嘅感覺，然後去投入去個現實。這個複雜性咧，其實係五四知識分子裏邊即係好常見，而魯迅係表達得最集中嘅。而呢啲嘢就係我哋咁多年嚟都睇唔厭嘅原因咯。星期三晚文學放得開，我哋今日講閒話五四。嗱，有啲嘢咧就叫尊稱嘅，例如咧博士尊稱就係邊個？一定係胡適先生咧，一定係講魯迅。跟住校長咧就係蔡元培啦。今次咧我哋講蔡元培好唔好啊？咁蔡元培實在係一個好有趣嘅人，因為即係佢係一個
既係代表咗教育家啦，即係佢係誒，即係歷當時1919年嘅時候，五四基本上係以北大為一個即係發源地啦。咁然後即係北大嗰陣時，其實一開頭嘅時候咧，個朵係非常之臭嘅，就係京師大學堂嘅時候，完全係蔡元培將佢咁樣，即係將佢咁樣救翻起嘅。即係當時咧，北大咧其實即係京師大學堂咧，就係一個培養做官嘅一個咁樣嘅即係地方啦。其實啲人都入去，哦，都唔係諗住讀書啊，都係諗住即係做官㗎啦。跟住得閒就去下八大胡同啊，好似阿 Tom 你咁樣啦，咁樣。我點會去咗八大胡同啊？即係得佢一上嘛，即係啲意。咁但係即係蔡元培咧嗰時俾人請去做校長嘅時候咧，就佢就即係改變咗學風，將佢變成咗即係思想發源地。即係蔡元培嗰時就即係佢覺得咧，只要養到一班學者就可以救中國，即係憑住一個咁嘅宏願啦。咁同埋佢個人其實好得意嘅，即係偉棠，你即係對於蔡元培嗰、那個即係有啲咩印象？哇！我有啲好直觀嘅印象，就係去拜佢嘅墓。係係。咁佢嘅墓咧，其實就喺香港。咁我覺得呢係五四運動同香港最大嘅關係。係啊，真係。係佢個墓咧，香港就係呢個華人永遠墳場。咁我第一次去，我拜過兩次。第一次去，尤其是戲劇性嗰日，香港日食啊。嗯。哇！一下子日月無光，哇！覺得五四就咁樣玩完。一定有寫詩啦。係啊，真係寫詩，即係覺得點解五四？其實我係覺得五四係一個悲劇嚟，即係五四係一個幻象啊，而且個幻象咧，某種程度係。有耽誤了自己，亦都係誤咗好多人。哇！你呢句説話明明講得太哀傷，即係我哋即係蔡元培嘅話，我唔知佢會點樣反駁你。因為蔡元培咧，佢同一時佢一個係即係幾比較堅執，即係可能你再講多幾次啊校長會嚟報夢同你傾一傾，開解一下你。即係佢係一個非常之執著嘅人，同時佢亦都係既係即係既係好識得井井有條，識得做做行政工作。頭先講佢保到阿陳獨秀入去，即係做入去大學教書啦。咁另外一方面咧，佢亦都係一個好激進人，即係。少年嘅時候喺日本咧，就即係年輕嘅時候喺日本咧，就搞下炸彈，研發炸彈，跟住到後期咧，就覺得即係佢嗰革命係做咩啊？暴動，一係暴動，一係暗殺，而且好認真去諗暗殺。點解諗暗殺啊？喂，少人啊嘛，代價唔使咁大啊嘛，暴動又大又多人又即係唔知即係好難控制噶嘛，暗殺一係得一係唔得，係咪先？跟所以就即係佢咧，其實係研發過好多嘅。咁佢即係同埋佢好認真嘅，咁就話自暗殺。他首先就是想化學的毒藥，即是之前金正男的形態，然後化學毒藥他求助於什麼？好男，即係蔡元培出名，男女很平等的觀念上，他就求助一個女仔叫做余子儀，他就是說是一個外國女校的化學教員，余子儀說好，我試我一整就整到了，一整到跟住啲校工就話好整好咗，你試啦，點試啊？捉只貓嚟試咯。嗱，而家動保人士唔好激動啊！嗰時依個係100年前嘅事啦。咁動保人士就試，唔係動保人士冇關係嘅。咁就只貓就試咗毒藥，果然只貓即刻死咗。所以呢個女將咧係掂嘅，但係蔡元培精益求精，整完化學毒藥之後，我覺得液體即係灑咗咁樣打翻咗點算咧？於是咧佢又要親自去研究點樣將佢化學毒藥粉末化。咁佢然後開發呢個粉末，開發完粉末之後咧，跟住就覺得都係炸藥好啲。咁即係佢一路 keep 住研究啦，同埋嗰個規模係越嚟越大，跟住就去研究炸藥啦。即係一個好誇張。如果佢成功咗，我哋就唔係諾貝爾文學獎噶啦，係蔡元培文學獎。我講翻少少再早啲嘅，即係我哋而家見到個蔡元培係即係新校長嘅蔡元培啦，同一時間都係一個即係革命者嘅蔡元培。咁但係佢最早咧嘅蔡元培咧，其實係即係一個。考科舉舊派的翰林啊，即係考到嘅佢係第一件事咧，其實佢係即係清嘅官嚟嘅，即係我哋想象裏邊嘅蔡元培係一個著西裝嘅校長，其實佢應該係一個留邊嘅著住官服嘅一個人，因為其實佢咧即係過曬即係科舉入咗殿試，然後咧做咗所謂翰林院編修，咁翰林院編修咧即係其實咧就係、是。即係代表住咧，就係當時嘅知識分子嘅頂尖，即係話最出色嘅知識分子先做翰林院編修。咁其實有好幾位後來嘅名人都係喺翰林院編修出嚟嘅。咁之後咧，其實關鍵咧就係喺所謂即係新法，即係滿清晚清嘅新政嘅時候咧，即係慈禧咧殺咗所謂六君子。咁之後咧，蔡元培就決定離開翰林院。咁其實依個關鍵代表住咧，就係話依一堆嘅所謂本來係官方嘅頂尖嘅知識分子，由所謂嘅即係嗰啲嘅頂尖嘅人離開去民間，而依批人咧。
偷偷地慢慢就轉變成為一啲嘅革命者，或者成為一啲所謂暴力者。但係佢哋唔係暴徒嚟，因為佢哋係頂尖嘅知識分子，而家要反嚟，所以佢非常之強嘅一邊人，係啊，極嗰啲真係非常勁嘅一班人嚟。我覺得佢最勇過即係暗殺，係有一件事就係唔俾呢個軍方入學校拉人。唔俾段祺，應該係段祺。段當時段祺瑞。係啦，段祺瑞政府入去入北大拉人嘛。我諗自佢之後咧，中國都冇一個校長咁勇喺呢樣嘢上。佢係不停咁樣，即係佢係不停咁辭職嘅。即係蔡元培係，即係一生喺北大，即係佢辭過七次職，其中好，即係其中亦都包括喺即係譬如嗰陣時五四嘅學生咧，就係俾人即係當然係即係示威完之後拉曬去。咁啊，蔡元培梗係去埋單啦，作為校長。咁點埋單咧？佢就即刻開會，跟住佢就話呢件事我搞，係啊，你大家翻學班房開上堂。跟住佢就去，跟住佢就自己去咗一個大官屋企，坐咗幾個鐘，坐到係就係即係唔放人，我唔走。係即係係啦，就坐喺度坐，跟住咧就話哦係咯，唔放人，我唔走啊，咁樣即係大概坐咗五六個鐘咯。咁然後就哎好啦咁樣，咁係一個咁樣嘅形態，即係佢嗰個即係見唔見到一個父親形象，校長就係咁，我咩咁樣，即係。有幾點都可以講少少嘅，即係正話咧，我哋嗰度補，譬如話五四即係佢唔俾佢拉人之外咧，其實當時最早通知啲學生話俾佢知，即係所謂五四事件或者五四運動，即係通知啲學生話，喂佢我哋政府就嚟簽，即係簽毛嗰度簽紙啦，我哋就嚟將啲本來屬於即係德國嘅喺山東嘅權益轉讓俾日本啊，唔俾翻我哋中國啦，咁樣過程，咁呢個過程咧其實係蔡元培通知啲學生，咁所以其實佢本身的確係即係。做了一個關鍵的位置，早了通一些信息下去，咁其實都代表住呢一批嘅晚清嘅代志分子，係嘛？面對住啲咁嘅情況，其實係好有心地，喂，唔可以咁，唔可以再咁落去，係嘛？即係一種即係其實有一種即係救急嘅一個咁嘅狀況喺裏邊。咁另外都再補一樣嘢就係、是、當時喺即係所謂我正話講新文學運動，所謂白話文同古文嘅時候咧，其實古文方嘅大將就係林書。嘅林書咧當時喺報紙入邊咧就猛烈咁批評北大蔡元培請胡適，請你明嘛？你諗下胡適、陳獨秀、魯迅啲咩人嚟㗎？即係你養曬成班癲狗喺大學，都唔即係簡單講，佢見到班後生仔，胡適都廿六七歲，真係教書啦，簡直就係呵撈嘢。咁但係咁就話佢哋唔識文字，唔識字嘅，即係話咁蔡元培就頂佢話：喂，唔係喎，佢哋都係讀古書喎，佢哋都係出身。咁加埋佢蔡元培自己係翰林院檢視，即係佢喺科舉出身，佢就話佢哋古文得嘅，咁就壓翻住林書。所以冇咗蔡元培咧，其實呢一個大山就未必頂得住。係啊，其實好重要就係話，即係蔡元培嗰個教育嗰個觀念咧，就係話佢以知識為本，最緊要就係知識，唔理你新學舊學激進政治嘅嘢，佢思想如果作為思想都可以喺大學裏邊。所以就一方面就係嗰邊即係胡適啊，即係魯迅啊，即係陳獨秀嗰邊喺度癲啦。咁另外咧，古文嗰啲都好癲嘅，辜鴻銘係拖住鞭入嚟噶嘛，但係教英文嘅。好得意嘅，佢係其實教拉丁文添，喺嗰度。咁佢誒好中意去嫖妓啦，咁好得意去，譬如話陳父嘅代表，佢最出名就係話佢中意小腳啊嘛，即係嗰啲就窄腳，越臭就係啦，越臭就越中意添。同埋上堂嗰陣時咧，又會攞啲彩色七彩手巾出嚟，就係佢嫖妓嗰陣時咧喺妓女度攞翻嚟嘅，咁拎嚟審鼻涕，激死，即係顯示戰利品，真係激死。有一個人咧銜接咗呢兩樣嘢嘅喎，就係我頭先提過費明啦，佢係北大英文系嘅，後嚟都留校任教。佢嘅特色就係用毛筆嚟答英文試卷，佢就將樣嘢和諧地用在一起。嗰陣時嘅即係北大，即係上至即係學老師，跟住下至學生，全部都係一代一代精英。咁我哋數名咧，如果頭先嗰啲名咧，你係唔明白咧，即係我哋而家要將，我就成日都諗點樣將嗰陣時嗰種即係群星匯聚、思想爆發，然後帶動全個國家嗰樣嘢，咁做出嚟咧。咁其實咧就係原來咧就有個方法嘅。咁就前幾年咧有一套戲就叫《建黨偉業》，咁咧佢就即係將啲知識分子咧揾啲好靚仔嘅人嚟拍攝，即係例如咧有一位羅嘉倫，佢就係、是、羅嘉倫係即係胡適佢哋嘅人，你睇即係而家打唔見到啦，即係羅嘉倫左邊係羅嘉倫嘅真人，咁咧佢羅嘉倫好慘，即係一直喺台灣都係有一個傳聞咧，就話佢因為唔夠靚仔，所以成日求愛失敗，即係一直都係一個民間嘅傳奇。咁跟住右邊嗰個係王力宏嚟嘅，大佬即係將美化咁多咁樣，然後即係呢個比較美化王力宏，美化王力宏，多謝你，即係我見到今日男嘉賓。即刻露出一個不屑的神色。你知不知道香港有個人非常支持魯迅嘅喎？
就是黃仁奎先生，黃仁奎阿鬼，係香港嘅畫家作家，係音樂家，真係似得十足十。黃金時代唔揾佢嚟拍，真係好可惜。係啊，即係我哋即係一直都係即係見到佢就笑，即係依個喺一個咁嘅過程之下，其實即係我想講就係，即係蔡元培其實開咗好多好重要嘅嘢嚟。咁而佢喺晚年喺香港，當然就係即係其實係。是很慘的，即他是咁又話做翰林，又做校長，一路以嚟都是借錢舉債到日，即夫人即譬如誒冇衫著，冇嘢食，即交唔到租，呢些事情全部他要即刻去張羅，他次次都張羅不到，即咁識得 networking， 咁有組織，咁識搞制度，他不識搞錢，即係真係好值得崇敬，咁然後喺香港咁樣默默咁樣死咗咧，其實內地嗰陣時係即係當時大陸係有即係好大規模嘅即係類似係怒祭啊，或者係即係紀念佢嘅行為，但係即係香港當然就係比較上即係清靜啲啦，所以頭先偉棠講，我覺得好重要，即係大家有時間真係可以去即係去即係去探下佢，傾下偈咁樣咯，即係阿Tom有冇做過啲咁嘅嘢啊？我去墳場就多，但係就冇拜過啊。係啊，即係有咁喺呢個咁樣嘅過程裏邊，我即係我唔知道，即係仲有一單嘢係好得意嘅，即係譬如我哋就即管就係講下呢個最後故事，問下大家同即係嗰個睇你會點？咁1922年嘅十月嘅時候咧，就係咧北大新就要收港二費啦。咁咧，然後嗰時開頭係唔收嘅，咁然後啲北大新咧就抗議啦，抗議到咧係即係堵塞校長室咁樣，校長當然就蔡元培，佢就係蔡元培，跟住佢就要佢就要必須去即係停止佢哋。咁蔡元培係點咧？咁啲學生步步進逼嘅時候，啲蔡元培突然間拍台大叫：我同你決鬥！咁樣成面青筋咁樣爆曬出嚟，跟啲學生咧就嚇到走咗。即係其實跟住然後蔡元培過咗個單嘢之後咧，其實佢亦都唔開心，佢覺得啲學生好難控制，佢就想辭職。即係見到就係話，即係蔡元培佢既有嗰個激進分子同埋即係民國人民人嗰種隨時爆發嗰種力量，同時咧佢亦都有個知識分子嘅堅持，佢始終係有底線嘅。即係今日我哋講嘅所有人物咧，其實都可以講一集，唔好意思，只能夠將來再講過啦。Thank you.